Hello， 歡迎翻嚟我哋嘅 YouTube 頻道，我係火姐，我係 Marine。咁咧呢個 part 咧，我哋要 Marine 分享下啦。究竟除咗係淨係齋投資收租啦，仲有乜嘢喺馬來西亞有得玩嘅咧？哦，咁咧啲人都成日問我，點解你成日嚟馬來西亞嘅咧？有啲咩搞咧？你係咪淨係飲飲食食嘅咧？咁樣咁其實都除咗飲飲食食之外咧，咁咧都有啲嘢做下嘅。咁你哋入唔入注到咧？香港咧，依家喺啲七仔啊、啲 7-11咧，大大小小咧都會見到一個雪條咧，榴蓮雪條咧係來發記啦。我哋就係香港來發記咧嘅總代理。係啦，點解我會做咗香港嘅總代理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幾年前咧，我哋識咗個廠家啦，咁咧就同佢傾啦。咁我初咧都會覺得，香港咧其實個市場都幾難做嘅。咁但係我哋就都做咗幾年啦，咁而家都叫做上咗少少嘅軌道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上年開始咧就投資咗2間榴蓮主題餐廳啦。咁我哋個榴蓮主題餐廳咧，咁有咩食咧？咁咧一定咧就係有榴蓮嘅鮮果啦。咁我哋咧係有自家嘅果園嘅貓山王啦、黑刺啦，同埋其他嘅榴蓮嘅。咁咧到時咧，你哋都可以咧，真係你揀到邊一個榴蓮你哋想食咧，咁你哋就可以開嚟食噶啦。咁另外咧，除咗呢啲咧，就都有一啲 Gelato 嘅雪糕啦，都係我哋自己做嘅。咁同埋咧有一啲榴蓮嘅甜品啦，同埋茶飲啊，或者係飲品啊咁樣咯。嗱，最近你哋慈祥街嗰間主題咧上咗呢個小紅書熱搜嘅網喎，因為咧好多人 share 緊咧嗰個甜品9宮格啊，係即係好多人去打卡啦。係，所以咧你哋下次無論係咪跟我哋嚟都好啦，都記得要去佢哋嘅主題餐廳嗰度打卡。所以我永遠都講咧 ，Marine 係一個非常識把握機會㗎啦。咁佢就喺 Covid 嘅時間，因為嗰陣時封關啊嘛，咁好多香港人或者係外國人又過唔到嚟，咁佢嗰陣時就開始慢慢首先咧係喺度賣榴蓮先嘅。即係有啲果園直送去香港，咁樣作為一個起步。初咧，其實咧，我哋都係網購咁樣啦。咁啲客人咧就覺得，哇，好好喎！咁你就可以咁新鮮，真係果園直送，同埋咧，你跌果落嚟咧係24小時內咧，我哋可以送到俾客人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一路會做批發啦。咁我哋批俾果欄啊，或者一啲零售店啊，而家批俾超市啊咁樣咯。跟住咧就賣榴蓮月餅。係啦係啦。咁就接落嚟咧，依家咧就賣榴蓮雪糕。咁跟住咧接落嚟咧就成為咗香港來發記嘅呢個總代理啦。咁我哋就提到啦，咁好多我哋香港人都會好擔心，如果過咗嚟 MM2H。真係唔想躺平啊！即係唔想完全躺平，會唔會有一啲創業機會咧？我覺得咧，佢嘅商機係好多。咁咧，佢好似咧，真係我哋以前咧，香港譬如係80年代、90年代咁，即係我哋如果我哋肯做、肯去諗咧，其實咧我哋就好多嘅機會啦。嗱，好似我哋香港嚟到呢度創業啦，就好似可以 Marine 咁啦，咁就可以同我哋本地人一齊合作，咁搞餐廳啦，就好似佢咁啦，同咗呢個果園嘅老闆咧，就喺呢邊咧就創立咗呢個榴蓮主題餐廳啦，包括咧大家亦都可以考慮咧做 Marine 嘅分銷商，即係可能做下運下榴蓮翻去啊，賣下榴蓮月餅，一齊玩下都好嘅。其實真係好多嘢可以去玩嘅，所以我哋真係好需要佢哋呢啲人咧多啲分享呢啲咁嘅經驗俾。咁同埋我都想分享下啦，因為其實而家我哋做生意喺香港咧，其實個大環境雖然係話唔係咁好啦，咁但係咧主要咧因為咧我哋香港嘅鋪租同埋人工都好貴，咁咧所以咧我哋嘅成本好高喎，係啦。咁但係喺馬來西亞唔同喎，咁譬如咧我哋而家譬如間餐廳咧，可能係香港嘅1/8或者1/7嘅租金，係啦。係啊，咁譬如香港，你要租個比較靚啲嘅位，或者咧係好多遊客啊，或者係一啲譬如靚啲可以做到旗艦店嘅位咧，其實咧點都要過10零萬嘅租金，但係好細嘅啫。透露下你喺馬六甲咁大間嘅 bungalow 式嘅主題餐廳租，即係嗰個地方係租㗎係嘛？租嘅。幾錢啊？萬零蚊㗎咋港紙。
係啊，真係㗎，咁大間係啊，喎。但係有成4-5千尺㗎啦。因為嗰個主題餐廳馬六甲咧係一個係好地標性，同埋係一個好中心嘅旅遊區嚟嘅。咁同埋個人工啦，人工又係平過香港好多。咁而家譬如我哋請個人，大約都係大約5000蚊港紙咁樣啦。咁但係香港咧，我哋就算咧請個洗碗嘅姐姐，都要2萬蚊鬆啲，或者2萬零蚊，我哋都好難請到人。係啦，咁所以香港咧，其實請人係都比較困難嘅。香港因為而家人流咧，可能又會爭啲啦。咁係馬來西亞咧，我就唔知點解咧，好似咧度度都好多人，好多人啊，係啦，好多遊客嘅，真係好似我哋以前大約係20年前啦，或者10零20年前啦。哇！嗰陣時香港係好旺噶嘛，係啊，所以依家咪有句話咁樣講嘅，所以依家咪好多海外嗰啲企業咧，就慢慢咁樣咧，就入嚟呢度揾機會，同埋入嚟呢度投資啦。係。咁講到外國人嚟呢度創業開公司咧，咁火姐嘅團隊，即係星榮嘅團隊咧，就係不嬲以嚟都有提供呢個喺後邊 backup 嘅服務嘅，就例如你哋要秘書公司嘅服務啦，或者係開公司呢啲一律嘅法律諮詢啦，我哋都係會有團隊係嚟協助你哋嘅。咁講到飲飲食食，講到榴蓮咧，咁亦都少不了要介紹下你哋呢2間主題餐廳嘅 location 啦。咁我會將個2個 location 咧，就會係我哋影片嗰度咧放出嚟啦。咁一間就係馬六甲，一間咧就係街知巷聞嘅打卡地點鬼仔巷，係啦，茨廠街鬼仔巷，係啱啦。所以大家如果要過嚟考察，無論係咪經過我哋都好啦，或者自己想去，你哋亦都可以 cap以下呢張圖，只要你 show 到呢張圖咧，我哋就知道你係我哋星匯嘅 fans。係啊，係火姐嘅 fans。咁阿 Marine 咧就會俾 discount 你哋啦。好啦，咁希望大家如果中意段片咧，就 like and share。咁記得撳公鐘仔啦。咁我哋接住落嚟咧，繼續分享多啲好嘢俾大家。好，下一集見，拜拜。拜拜。